各位弟兄姊妹早晨。咁今朝咧，我嚟到嘅時候咧，係話俾北角堂嘅堂會主席呼聽，我到咗啦咁樣。咁跟住咧，阿 Miu 就話咧，佢話：喂，做乜事咁早啊？嗰陣時係8點45分啊，即係嗰張相啊。我話唔係，我話8點半已經到啦。咁話可能係小學生好似去旅行咁咧，就瞓唔着好緊張啊。咁係喎，即係喺度預備嘅時候咧，係2016年。多謝北角堂弟兄姊妹嘅鼓勵、肯定同埋栽培，讓我咧進入係總議會嘅同工團隊當中，成為總議會嘅會理。2019年係安立成為總議會嘅屬管牧師。今日係2026年，好感恩，好感恩翻到嚟呢日，我喺牧職上邊成長嘅第一站。就好似咧一個即係呢個小朋友要學嘅嘢喺幼稚園學晒㗎啦個英文書咁講，書名係咁講咁我頭11年嘅牧職咧，就喺北角堂裏邊去過嘅，亦都係每一位弟兄姊妹你同我一齊同行，對我栽培，對我包容，對我忍耐原諒我嘅做得唔好嘅地方讓我今日咧都有咁嘅機會繼續喺循道衛理聯合教會裏邊咧去服侍。亦都咧成為咗天所為堂嘅堂主任，喺一個阿清華話齋你因為你去大西北係啊去大西北咁應該會我今年係準備進入第61歲嘅嗰個年度，咁學習去開始寫封信要同牧師部申請延期退休㗎啦，咁應該都繼續喺大西北嗰度咧就係啦，即係嗰風涼水冷啊嘛，咁所以都繼續喺大西北咁好感恩今日喺度喺度有機會同大家分享神嘅話語，我哋一齊咧低頭禱告。真係主多謝你，主你嘅教會這個家，就讓我哋喺裏邊，無論作為同工或者作為主內嘅弟兄姊妹，我哋都喺當中喺主你嘅愛裏邊一齊成長。好多嘅片段。好多生命嘅成長嘅片段，呢個都係主你俾我哋嘅好寶貴嘅回憶，讓我哋都喺一個唔容易嘅世代當中，我哋都帶住呢份嘅呢啲嘅愛，弟兄姊妹每一位肢體嘅愛，我哋有信心繼續向前行。感謝主你垂聽我哋禱告，奉主耶穌基督得勝之名祈求，阿門。好，咁我哋又問下大家先我哋星期二會係農曆嘅咩日子啊？點啊？正月咩啊？15係咩嚟㗎？元宵節我頭先諗話，咦咪就咁話，即係早堂係嘛？即係早堂嗰度咁靜嘅大家咁咁鼓勵喂大家大聲少少好啊！咁好似五堂好似好叻喎係正月15元宵節咁所以咧，我喺呢幾年咧，過往都喺農曆新年嘅期間咧，我都喺堂會裏邊都為對弟兄姊妹咧去講篇即係農曆新年嘅道啦咁呢個咧就係上年蛇年嘅時候我就問陳偉安牧師，喂，你嗰個畫面好靚喎，可唔可以俾我咁樣可以用佢話攞去啦咁樣。咁我叫我同工咧就原來好簡單嘅話，而家呢個 AI 呢時代真係唔同佢話牧師得㗎啦，拎走咗陳偉安牧師個樣咧，就擺你個樣落去得㗎啦。咦，真係一模一樣喎啱啱好個位嘅喎阿陳偉安個樣拎開咗，就擺咗你呢位落去啦，係嘛？咁當然啦，呢張相咧就係話好重要呢張相喺北角堂嘅連日影嘅，係咪？咁係真係同而家有少少目測有啲唔同嘅樣嘅，係咪？不過唔緊要通常呢張相我哋留翻㗎啦到嗰日都要用㗎啦，係咪？係今日我哋都好想咧去藉住呢個嘅農曆新年講啲馬年一啲有關嘅講道啦，係嘛？我哋一齊讀今日嘅講題，頭先主席幫我讀咗一次，我哋一齊用我哋最精神嘅狀況最大聲話俾隔離左右聽，我哋好精神㗎，一齊讀出嚟今日嘅講題好嘛？1、2、3。今年我哋循道衛理聯合教會，或者唔係今年即係嚟緊呢3年嘅主題都係蒙恩成聖作主門徒我相信咧聖靈俾我哋
眾領袖、我哋嘅牧師部一齊去領受呢個嘅一個嘅目標嚇。今日喺一個咁混亂、咁你都想像唔到，即係由上年年尾一路發生嘅嘢，你都從來住即係咁講喺香港住咗幾十年，做咗幾廿年人，你都冇諗過會發生喺香港呢笪福地嘅事情，都一一發生咗。係啊，今日正正喺一個咁樣嘅世代當中，我諗咧，我哋教會嘅領袖，我哋一齊去領受就係今日上帝都提醒我哋，今日正正我哋要反省翻，究竟我哋今日點樣去作主門徒？我哋咪真係走緊呢個蒙恩成聖嘅路咧？我唔知大家仲有冇不過堂應該都派咗啦。嗰4塊磁石有冇邊個冇攞噶？仲記唔記得啊？應該1月嗰陣時派咗喎。大家黏咗喺邊度啊？擺咗喺邊度啊？咁我就諗啊，我同我老婆就喺香港堂攞咗4塊啦。咁我喺天水圍堂攞咗4塊啦。咁我哋攬住，即係翻到屋企嘅時候咁點算咧？咁啦，嗱，我屋企咧可以擺嘅磁石嘅地方咧，就係我個雪櫃啦。咁我個雪櫃有啲弟兄姊妹嚟我哋屋企嘅。我個雪櫃即係我個廚房嘅，都最深處嘅地方咧，即係可以擺保險箱嘅個位啦，就擺喺個雪櫃。咁啊就嗰4塊咧磁石就黏住喺嗰度啦嚇。咁黏完之後咧，即係好艱難咁黏起咗之後咧，就出咗嚟咧，都咁耐都冇睇過啦嚇。咁我哋做呢4塊磁石就俾人黏雪櫃噶嘛嚇。咁咧就咁黏咗雪櫃，通常都係啦，即係喺啲咁嘅位置噶啦。不過唔係啊，我喺天水圍堂咧有個屋企咧個雪櫃擺喺廳嗰度噶。點解擺喺廳啊？因為佢屋企有3個雪櫃，個居屋嚟噶。因為個老婆咧係好中意買嘢，但係唔捨得掉嘢喎。咁所以去探佢嘅時候因為有3個雪櫃啊。咁我提佢，你記住攞1份好咯喎。所以唔係1個雪櫃攞1份喎。每屋企攞1份好咯喎。因為我哋知道有啲弟兄姊妹原來有3個雪櫃喺屋企裏邊係啊。今日我哋呢個磁石希望唔係就咁黏咗喺個深處嘅廚房嘅尾嗰度黏住咗就忘記咗。今日我哋喺裏邊講緊12個。我哋教會好想我哋呢3年嚟緊弟兄姊妹一齊去彼此一齊去反省嘅，我哋嘅門徒生命嘅素質啊！今日好想咧，藉住馬年嘅時間同大家分享咧，我哋同我哋嘅門徒生命啊，有啲乜嘢嘅關係啊？當我哋講到門徒素質嘅時候，呢啲素質唔會無端端爆出嚟噶，係我哋點樣去藉住我哋呢3年，我哋都透過我哋唔同嘅眾多嘅蒙恩途徑，我哋去操練。或者呢幾年我哋好多時都所講最鋭意 intentionally 用阿曾金發牧師新加坡聖嘅教會啱今年或者上年港九培靈經大會嘅講員晚堂嗰個嘅奮興會嘅講員曾金發牧師常提嘅 intentionally 鋭意作門徒，我哋操練我哋自己嘅生命，讓我哋能夠活出上帝俾我哋呢啲嘅生命嘅門徒嘅素質。當我哋講到新年嘅時候我哋都一定有揮春啦，係咪啊？咁馬年大家有冇見到啲咩馬年嘅揮春啊？大家見過嘅講嚟聽下。呢個真係好姊妹嚟㗎最支持馬到功成係嘛？仲有咩龍馬精神，仲有咩一馬當先之類啦咁咧，我喺早堂嗰度咧就有。咩馬上退休諸如此類喎。今年咧，據我睇下阿胡志偉牧師佢喺英國度咁寫到今年原來咧就有啲即係弟兄姊妹即係講即係今年興唔知點解叫今年興即係有個新即係揮春馬年揮春就做馬上乜馬上乜係嘛？乜嘢都馬上咁樣馬上靈修喎講道，佢就講話有間教會咧新年嘅講道叫馬上靈修。哇即係即係係咪咁樣㗎？咁嘅態度嘅靈修㗎係咪即係意思可能係即係好耐冇靈修啦。咁新年就大家提醒大家馬上靈修啦，係嘛？係我哋都喺新年裏邊咧，馬年我哋都有啲馬年嘅唔同嘅呢個揮春係嘛？咁頭先咧大家講嘅都係嘅咁諗咧都係咁講啦。即係喺我哋中國文化當中咧，呢個嘅馬都應該一定有個地位啦，係咪先？如果唔係都係12生肖唔會有馬啦嘛，係咪先？正如咧，12生肖原來越南咧有貓嘅，
咁啊，中國嘅12生肖就冇嘅喎，就得老虎咁樣嚇。咁我哋咧，所以我哋中國嗰12個動物咧，都一定有佢嘅重要嘅江湖地位咧，先至有呢個入到圍㗎嘛，係咪先？係啦。今日咧，當我哋講到馬嘅時候，喺我哋中國文化裏邊，可能我哋都會聯想到啲咩嘢咧？馬喺我哋中國文化裏邊，你會聯想到咩咧？可能會唔會係速度啦、活力啦、話贏啦、勝利啦，係嘛？一馬當先啊！哇，嗰啲即係嗰啲咁嘅字眼啦，係嘛？嗰啲揮春嘅字眼係嘛？咁咧，我預備嘅時候，我就諗到話啲馬點咧？咁樣我都中意做畫畫㗎。以前即係以前讀書嗰陣時都中意畫畫㗎。咁咧就唔叻嘅咁啊，我就諗起咧，我哋中國近代水墨畫畫馬最叻嘅係邊個啊？係嘛？大聲啲！徐悲鴻啊，係啊！我就諗起徐悲鴻，於是喺 Google 嗰度就搜尋下咯哇！我就揀咗呢一張畫，好多隻馬。我諗咧，徐悲鴻被形容為被尊崇為即係現代嘅中國嘅水墨畫嘅畫馬嘅宗師，神級嘅大家即係一個咁嘅神級嘅畫家我諗咧，佢個馬畫出嚟點解咁被人欣賞咧？我相信就好似呢幅畫一樣啦，一班一群嘅馬走埋一齊嘅時候，嗰種嘅神采嗰種嘅活力即係唔係垂頭喪氣嘅馬或者度都唔知道 hea 下嘅馬喺你睇到畫透過個筆，佢嘅水墨嘅佢嘅毛筆畫出呢啲馬嘅神采，呢個活力，去到我哋嘅基督信仰，聖經裏邊都去形容我哋一班基督徒嘅一生，就好似一個嘅賽跑嘅旅程保羅呢個大家都好熟悉嘅呢個嘅形象呢幅圖畫，一個嘅賽程啱啱渣打馬拉松跑完咁我未有機會跑過我諗緊嘅，即係啱啱睇新聞嘅時候，咦，我2027年會唔會咧咁樣我都激勵下自己嘅係我哋一班基督徒，保羅話我哋就一班喺賽場上面奔跑嘅跑手，我哋一生就一個嘅賽跑嘅旅程。我哋話我哋自己信耶穌，咁咪就洗禮做北角堂嘅教友咯，係咪？洗禮班啊嘛，係嘛？好多時我喺自己堂會裏邊去教洗禮班嘅時候，我話弟兄姊妹，你哋而家唔係嚟洗禮，就加入呢間堂做教友。你係洗禮加入主耶穌基督嘅教會，做主嘅門徒。跟住佢哋好驚喎，喂，我做教友嘅啫喎，做咩門徒啊？唔得啊，唔得啊咁樣。我話唔係保羅話我哋係做聖徒哇，仲驚喂，點得啊？我哋點做聖徒咁差咁樣係嘛？我話唔係弟兄姊妹，我哋唔係因為好聖潔，頭頂有光圈，我哋做聖徒。保羅提醒我哋，今日我哋都係蒙召，被主分別為聖嘅一班跟隨佢嘅學生，主耶穌嘅門徒。今日我哋唔係去茶餐廳食早餐，有 A、B、C 餐，冇得揀。我哋洗禮加入教會，就係做主嘅門徒，就係得 A 餐。係今日我哋不配嘅，但係就係主嘅恩典，我哋能夠成為主眼中嘅聖徒。我哋天水圍嘅中學嘅中小學創校嘅校監喺我哋北角堂嘅陳星剔義務教師常常都係提醒我哋學校嘅老師即係今日特別我哋嘅小學喺我哋天水圍區係名校嚟㗎咁中學咧就係就爭少少咁我啱啱就聽我哋嘅校長話，哎呀夏木好好好開心啊！我哋就喺2B 一在座啲老師就知啦中學佢有分 A2仲有 AB。咁3就唔好啦，係嘛？1、2、3啫嘛，3 band 3係嘛？佢話我哋而家二尾嗰度掙扎緊不過啱啱好
啱啱9月咧，即係嗰啲排位有啲網上嗰啲排位榜咧，我哋天水圍循道衛理中學咧甩咗個尾啊！唔知2A 定即係啦，總之就係甩咗個尾啊！即係總之高咗少少啦。咁校長啱新嚟噶嘛，唉，佢好開心啊！佢話項目有大好消息啊咁樣嚇，係啊！但係正如我哋嘅創校學監嚇，我哋教會嘅辦學嘅宗旨係今日我哋一個都不能少，更加係我哋好感恩我哋天水圍嘅中小學係一條龍嘅。只要你願意入到我哋小學嘅時候，我哋係願意陪住你成長12年，係我哋喺循道衛理律教會最後嘅一條龍，最後一條龍喺天水圍。係啊，我哋好願意，無論你係唔曳即係唔乖學生，甚至我哋而家好多 SEN 嘅學生，因為好多而家大家都知啊，好多主流嘅學校啊，特別小學開始有啲家長又唔去理個細路仔啦，唔俾佢評測啊，就拱咗入去小學。咁我哋而家我哋由小學開始，由循小到循中，都好多 SEN 嘅小朋友係咁。我哋係一個咁嘅狀況嚇。係啊，今日我哋都係一個我哋被招聚，我哋目標唔係每個禮拜翻嚟呢度坐喺度崇拜。神招聚我哋嘅呢笪地方，只係俾我哋每個禮拜去招聚，彼此鼓勵學習嘅時候，我哋嘅目標係出去啊，出到去跑啊，就好似保羅所講嘅，我哋呢個人生嘅為主奔跑，我就好似馬一樣，馬係屬於大自然嘅，哇，高山峻嶺嗰度喺大自然嘅草場上邊奔跑，就係馬嘅本性啊！今日我哋基督徒，我哋屬主，我哋嘅本性，我哋被主去塑造嘅生命啊，就係為主去奔跑。進入馬年，我唔知大家有冇諗過，喺上帝嘅眼中，喺天父眼中，你係一隻點樣嘅馬？你係一隻咧亂衝亂撞嘅馬，定係一隻咧係聽從主人嘅指令，跑喺正路上邊嘅門徒之馬咧？今日咧好想同大家分享3點，呢個馬年啊，同我哋作為作主門徒嘅生命有咩關係？第一樣嘅就係我哋嘅作主門徒嘅信服，我哋唔好做呢個無知嘅騾馬。我一齊讀一讀呢個詩篇嘅2節好嘛？32篇8至9節，1、2、3。係啊，呢度咧俾我哋睇到有2隻動物喺度噃，一隻係驢，一隻係馬。喺當時嘅文化當中，當佢哋一齊出現嘅時候咧，都可以咁講，就係一個咧代表住一種咧嗰啲咧係好難去管教、好固執嘅嗰啲嘅生命啊，或者所謂牲畜啦嚇，一個代表驢同馬。詩人作者提醒我哋，今日我哋唔好做無知嘅驢同馬。我哋今日我哋作主門徒嘅時候，我哋話要銳意訓練，我哋能夠得着呢啲嘅門徒生命嘅素質嘅時候，門徒訓練嘅第一堂課係講緊馬係好有力嘅，但係詩篇嘅詩人作者話俾你聽，今日我哋唔好，我哋要小心，我哋有冇一個嘅嚼環同埋呢個韁繩啊？如果你冇咗呢個嚼環同韁繩啊，我哋只會按自己嘅性情去亂跑啊！好想分享咧2個禮拜前嘅喺健身室嘅一張嘅我嚟㗎，呢個我嚟㗎啊，唔係網上圖片嚟嘅，即係我嚟㗎嚇。有啲弟兄姊妹咧都係知道咧我。好似呢有幾年喎，牧師你做緊健身喎，係啊，咁咧真係同北角堂係非常之有關係嘅。記得咧2019年咧，咁咧阿李立業弟兄咧，同我咧都喺天水圍咧工作嚇，咁佢就喺天水圍醫院喺我哋天巡小嘅對面係啊，咁咧就我哋就總之嗰個範圍裏邊咧，大家望到大家㗎嚇，
咁就喺天水圍堂嗰度啦，係咪？係啦，咁啊有一次咧就係同阿 Larry 食晏晝嘅時候咧，我分享下俾佢聽嘅，就話我啱跌親啊，冇事啦而家咁樣。但係咧我竟然估唔到阿李立業醫生咧好緊張。我有時其實我唔係好明佢點解咁緊張，我要話俾你聽，喂，搞掂咗啦，冇嘢啊嚇，冇乜事啊，不過分享下俾你聽啫嘛。但係佢好緊張，突然間咧即係醫生上身啊，係嘛？突然間佢係醫生嚟嘅咁㗎嚇，突然間醫生毛上身啦嚇，佢話唔得喎，點解可大可小啊？即係點啊咁樣？唔得，你一定要搞清楚，究竟你點解會跌親啊？無端端跌親啊？好似斷片咁樣之類，唔得。我話得嗱咁啊，嗱你邊日？你早上8點3好嚟天水圍醫院嗰度咧掛號就急症，嗰陣時未加價噶嘛100蚊就得啦嚇。咁啊急症，咁咧就登記。哇，咁都得嘅咩？得㗎啦，你去話你暈咯，係咁啦嚇。呢個咁講啊，咁講嚇。即係弟兄嘅分享嚟啫嚇。咁佢真係好好，咁我就揸住咗個飛啦，揸住飛啦嚇。咁跟住有個咪嗌聲，咦咁熟嘅把聲啊！3號房李英偉咁樣，係啦，咁我又去睇啦。咁啊長話短説啦，因為佢逼我咧要去檢查自己，結果終於發現咧，我3條血管咧，心臟血管咧都塞咗少少 moderate 咁話嚇。係啊，咁即係我問佢即係點啊？冇乜嘢嘅。唔使醫咯，咁即係唔使醫即係點啊？我話即係唔使通波仔，唔使搭橋，咁即係點啊？4個字，好自為之。咁即係點啊？早睡早起啦，早啲瞓覺啦，飲食均衡啦，多啲做運動啦，諸如此類咯。收線，係啊。跟住喺呢度牧養過嘅一對夫婦呢位弟兄竟然轉咗行做健身教練。我18年尾諗住上去，知道佢有呢個生命嘅轉變嘅時候，我想去探下佢嘅啫。對於我嚟講咧，呢世人咧係我成世人都唔做運動嘅，完全唔做運動。我諗住探下佢去上健身室嘅咯。點知佢好熱情，佢同佢太太商量過，因為幫佢婚禮嘅時候一齊訓練嗰時，佢話牧師李偉，我知你㗎啦。一定唔會咩啦，一來可能貴啦，你驚住貴又要時間剩啦。跟住佢竟然同太太商量過，佢話我同太太商量過啦。嗱，你只要應承每個禮拜嚟2次健身室做健身，我教你，我收你一半價錢。我死啦！我真係諗住探下佢嘅啫。咁我而家你開我咁嘅條件，我點啊？我走唔到噶嘛，係咪先？係啊，我自己喺呢件事裏邊，喺呢7年裏邊，我竟然可以風雨不改咁滯。每個禮拜去2日健身室嗱，記住我係住香港仔嘅。我話俾我老婆聽，我以後要去柴灣做健身，跟住我翻工喺天水圍。我老婆只係講咗個字啫，你癲嘅。我都真係覺得自己癲嘅，7年時間，但好似好清楚，上帝就係藉住呢2位弟兄，俾咗清晰嘅警告俾我，亦都俾咗足夠嘅恩典俾我。我話我一定要堅持落去，因為係上帝話俾我聽，你要繼續侍奉嘅時候，你就好好搞好你嘅身體。我話神啊，嗱，我咁樣嘅路程，咁樣點做啊，大佬？咁樣我來回喺香港仔翻去天水圍，來回係需要3個鐘頭。嗱，係咁多啦，一日24小時，一個禮拜7日，咁多嘢做，係咁多噶啦。神，你搞掂佢啦，我真係搞唔掂，諗唔掂，諗都諗唔掂。係啊，好清楚。我每一次想放棄嘅時候，係啊，神你俾咗足夠嘅警告我，亦都俾咗足夠嘅恩典我，去完成你呢個神蹟，讓你嘅神蹟喺我呢個生命當中發生。好多時我哋喺新一年我哋立志點樣，哇，有啲乜嘢宏圖大計一馬當先咁樣。但係喺好多時我哋卻係我哋自己好多諗法但係我哋
冇去聽上帝嘅指示，佢嘅警告，我哋唔好，上帝再提醒我哋唔好做無知嘅驢馬。啲驢同馬都喐嘅，都好努力嘅，但係可能佢係無知啊。今日我哋門徒訓練其實都係一個嘅純化嘅過程啊。可能話一聽嘅純化洗腦咁樣，唔係啊，我哋唔制啊，唔制啊，係嘛？我哋唔得啊，咁樣係嘛？係啊，今日我哋以為話我哋自己要咩啊？今日我哋要講做自己啊嘛 ，just do it 係嘛？我哋即係咁樣啊，即係自己做自己啊，不嬲呢幾廿年都係咁講，做自己係嘛？但係今日我哋會唔會其實呢個 just do it 呢樣嘢，其實都係呢個世界呢個廣告啲商人去灌輸俾我哋，因為我讀 marketing 啊嘛，我又做 marketing 啊嘛，係咪？係啊，今日我哋都被灌輸嘅好多嘢啊！對唔住，今日我哋其實我哋唔係話冇得被灌輸，而係今日我哋問緊係我哋被邊個去馴化？我哋被乜嘢去馴化？被邊個去馴化？可能我哋作為丈夫啊，在座係嘛？我哋一定會話係，我哋就係我哋應該係被太太去馴化嘅。我哋聽老婆話得㗎啦嚇，就越嚟越聽老婆話咧就好啦，咪就係一個馴化嘅過程啦，係嘛？有冇太太反對呢樣嘢啊？係咪你最想你老婆咧，你老公被你馴化咗係嘛？係啊，今日我哋都喺呢個世界上邊啦。今日我哋面對住我哋嘅人在江湖身不由己啊！定話今日我哋都定義喺新嘅一年，我哋話我哋願意我哋嘅生命，我哋嘅門徒嘅人生，我哋嘅疆城啊，係交俾耶穌基督，由佢去引導我哋嘅方向啊！第二點好想同大家分享嘅就係門徒嘅裝備啊，打仗之日的預備啊！我原本諗住上個禮拜咧週末就打㗎啦呢場仗，美國以色列對伊朗，點知尋日打咗啦。不過今朝早一睇，哇！原來越嚟越多人一齊嚟打。當然啦，邊個啱邊個錯你我哋唔識評論啦，係咪啊？但係今日咧箴言裏邊有提醒我哋啊，21章31節，我哋讀出嚟好嘛？一節好簡單，1、2、3。我哋今日做門徒嘅係有接受裝備嘅責任啊！冇錯，成敗勝負，上帝話喺我手上邊啊！我哋生命，我哋所謂嘅勝負，人眼中嘅勝負，上帝話喺我手上啊！我哋人要做咩嘅？就係預備馬匹啊！呢個係我哋嘅責任啊！作為門徒，我哋唔係懶散喺度 hea。或者啱啱我哋啱啱新年就去完旅行啦，話喺候機室嗰度啊，攞住個 boarding pass 啊，咁我諗下係候機室攞住個 boarding pass 就真係 hea 都 hea 嘅啫，hea 到佢夠鐘嗌話第幾多號班機啊，啱啦可以登機啦，咪上去咯，即係冇嘢做喺度 hea 嘅啫，同去廁所啫嘛，係咪先？同打機係嘛？係啊，今日我哋係咪攞住張好似 boarding pass 咁樣嘅洗禮證喺個候機室喺我哋人生嘅日子裏邊都係 hea 咧？定話我哋今日我哋就好似上個禮拜已經進駐咗喺中東個海域嘅2個嘅航空母艦戰鬥團裏邊嘅軍兵，我聽嗰啲時事評論員話：你知唔知啊？佢哋去到嗰度係唔會翻到轉頭㗎，因為使咗幾多錢，動用咗幾多軍備、軍糧先可以使到咁大班嘅官兵去到嗰度。集結喺嗰度，呢個集結係好貴重啊！呢場仗一定會打竟然尋日就打咗啦！今日聖經話俾我哋聽，上帝嘅應許，上帝一定會翻嚟，因為比起2個航空母艦嘅軍團嘅集結更貴重啊！上帝睇我哋嘅生命。佢應許咗一定翻嚟。問題今日我哋點樣去預備好我哋自己啊？嗰兩個航空母艦嘅軍團喺度 hea 下定點啊？佢哋喺度裝備緊、預備緊，等緊阿總統一聲令下，
尋日就拍板撳掣就出發。係啊，今日我哋作主嘅門徒，我哋點樣喺新嘅一年馬年裏邊預備好我哋自己啊？我哋嘅讀經，我哋嘅禱告嘅操練，就好似幫馬去檢查嗰個馬蹄鐵，我哋要確保我哋自己去企得穩啊！我哋喺天水圍嗰度有一班金齡啊60+ 嘅，即係我哋咁樣嚇弟兄姊妹，我哋新一年我挑戰佢哋話，我哋一齊做一樣好傻嘅嘢，小朋友嘅嘢。我話我哋一齊，我哋組成一個大組啊！我哋而家有32位嘅金齡嘅弟兄姊妹啊！我哋做一樣好傻嘅嘢，好小朋友嘅嘢。我哋每日你靈修咗之後，你就喺個群組裏邊報數1，寫個名2，咁跟住嗰個2接龍咁樣寫。我每日咧，我去到夜晚黑11點尾嗰啲11點59分咧，就有最後一個啦，第32個入埋，咁我就OK 啦嚇。咁有時有啲就嗰日你見到得24，咁就有啲人冇靈修啦，冇咩啦，或者佢靈修冇報數啦。係啊，好小朋友啊！但係我自己好感恩，有一位退休嘅司機弟兄嚇，60幾㗎啦嚇，我哋全部我啲長輩嚟啊。佢話咧，佢發現自己洗禮嗰陣時咧，幾年前洗禮咧，哇都好熱心嘅喎，跟住咁去咯，又唔帶熟聖經啊，又唔靈修乜都冇啦。佢老婆又話：哎呀，牧師幫我搞下佢啦，支持處理啦嚇。咁弟兄通常都係咁樣噶嘛，係咪先？咁但係佢話咧，俾個老婆咧拉咗呢個32個嘅讀經嘅群組啊，靈修群組。佢話佢有個感覺，佢咁形容俾我聽。佢話咧，即係佢咁講 exact wording 咁講，佢話就好似一班跑步嘅跑手一樣。佢知道自己跑得慢，甚至停咗喺度，但係佢睇到，佢每日睇見個群組弟兄姊妹同佢咁樣都係60+ 嘅弟兄姊妹喺度1啊、2啊、3啊、4啊咁樣度，佢覺得係被鼓勵、被激勵。有時候我見到呢個弟兄早啲就會靈修咁就報數，或者有啲晏啲夜晚先報，咁我知道佢係啦。但係佢話佢知啊，佢知道自己未上翻好似佢洗禮嗰陣時咁嘅狀況，但係佢睇到弟兄姊妹鼓勵佢。我同弟兄姊妹分享話：係啊，只係你自己嘅靈修，但係唔係一個你個人嘅事。上帝都可以透過你自己一個同神呢個關係，呢個打動嘅關係，能夠成為結連打橫嘅關係啊！呢個十字架就係咁樣結連出嚟啊！呢位60+ 嘅弟兄就係咁樣，每日都被鼓勵。俾弟兄姊妹鼓勵，見到弟兄姊妹1、2、3、4、5，咁我仲有2位弟兄咧，就硬係凌晨11、12點先做嘅。我哋2個唔使瞓啊！佢話：我哋中意夜晚黑嘅咁樣。咁啊，次次咧就第1號同第2號都係佢哋霸咗2位弟兄啊！咁跟住先去瞓覺。喺今日我哋嘅屬靈操練係去大齋期嘅時候，我哋有冇好好咁去磨練、預備我哋嘅心智咧？喺呢個黑暗世代裏邊去作主嘅門徒咧？我哋進入咗大齋期、預苦期，我哋今年有啲乜嘢嘅計劃咗我哋嘅屬靈操練，有啲咩嘅禁食，有咩禱告操練係你今年預備咗嘅咧？以色列同美國同埋伊朗呢一場仗終於打啦。今朝我見到沙地阿拉伯佢哋嗰邊啊，即係唔知遜尼派定話什葉派，遜尼派嗰邊話：喂，我哋一齊加埋入去，唔係加入去伊朗嗰邊喎。係加埋去美國同日本啊，即係以色列嗰邊。係啊，今日2026年嘅馬年，我哋望見呢個世界嘅大亂局裏邊，你諗到可以點樣走落去？我哋冇諗過嘢會發生嘅嘢，蛇年都發生咗。馬年，淨係諗下點樣收拾嗰啲都收拾我哋都諗唔到啦，真係冇人諗到。我哋都明嗰啲攞幾廿萬人工嗰啲都真係諗唔到。好似尋日嗰個報新聞話，從來呢個世界裏邊冇一個先例。個報新聞咁講啊，冇一個先例點樣搞呢單嘢啊？真係唔識搞啊！哇，都幾坦白喎，係嘛？相較於嗰啲見得到嘅真槍實彈嘅真刀真槍嘅戰爭，我哋心靈裏邊經歷緊嘅嗰種嘅爭戰，嗰種嘅屬靈嘅爭戰，可能係更激烈嘅。我哋嘅心靈嘅戰場，我哋嘅家庭嘅戰場，我哋嘅健康嘅戰場，我哋嘅事業嘅戰場，我哋呢個世界，我哋嘅香港社會發生緊嘅呢個戰場，
我哋點樣喺當中靠住主嘅恩典作門徒，係有力咁去有呢份心志去作門徒。就好似我呢7年常常都話：喂，真係唔得啦，唔做啦嚇！話俾阿教練聽，唔得啦，唔做啦，以後唔嚟啦嚇。係啊，我哋有冇呢份嘅心志咧？提摩太後書去2章去提醒我哋，使徒保羅提醒我哋，今日我哋話我哋係同佢一齊同受苦難啊！我哋要成為基督嘅精兵啊！可能你話：牧師新年流流唔好講呢啲嘢啦，係嘛？咩苦難啊咁樣係嘛？係啊，真係好難啊！保羅提醒我哋，今日我哋作主門徒係同使徒保羅一齊同受苦難。又考下大家，我喺早堂嗰邊咧，佢哋唔識答啊，可能啊，我要後生啲，唔知可能大家後生過我哋啊嚇。2025年啊，香港商業電台嘅叱咤樂壇流行榜頒獎禮有個主題喎，喺26年1月1號嘅時候咧，大家知唔知㗎？有冇留意㗎？商業電台叱咤樂壇流行榜2026年舉行嘅2025年嘅頒獎禮嘅主題係咩啊？難先要你做。係啊，保羅都係一樣咁提醒我哋啊。當我哋聽見保羅呢句説話嘅時候，喂，好難喎。係啊，主耶穌今日都提醒我哋。如果主耶穌咁就問我哋，作主門徒難先要你做，你會點樣答耶穌？難先要你做，你會點答耶穌啊？上帝要求我哋係門徒嘅忠心，盡力去預備，結果點樣係喺上帝嘅手裏面，係佢嘅主權。我哋要做嘅就係去學習，真係要學嘅，去交託。識寫，大家都識寫嗰2個字，交託。但係願唔願意我哋喺馬年，我哋真係去經歷到，我哋學識真交託。第3點，最後一點，好想同大家分享嘅就係門徒嘅終點啊！我哋跑盡當跑嘅路啊！經文呢度保羅一段嘅説話咧，一齊讀出嚟好嘛？1、2、3。係啊，保羅喺佢人生最後嘅階段嘅時候，佢提醒我哋，今日我哋有冇呢份嘅？你相信你自己喺人生最後嘅階段嘅時候，你會講得出呢番説話咧？成為我哋嘅榜樣。用阿許冠文嘅喺破地獄裏邊嘅一段嘅説話嚇，好多人喺蛇年嘅時候已經落咗車啦。今日上帝讓我哋進入馬年，今日上帝對我哋生命有啲乜嘢嘅心意咧？中國人有句説話，佢話路遙知馬力，日久見人心。我哋睇到馬年，上帝俾我哋嘅祝福，我哋唔係要好爆發力，哇！點樣衝，而係我哋面對住一個咁嘅黑暗嘅世代裏邊，我哋都唔知幾時會完。就正如阿普京冇諗過佢自己呢場俄烏戰爭會打咗4年，而家嚟緊嘅呢一場新嘅美伊嘅戰爭，唔知會打幾耐，肯定唔會快。我哋需要呢份嘅持久力。我哋唔係跑100米，我哋跑馬拉松。我哋有冇呢份嘅心志？靠住主嘅恩典，我哋能夠完成 finishing well。定話我哋隨住年日嘅消逝，我哋只係淪為咗教會裏邊嘅俗啲嘅説話所啊，即係辦公室裏邊好多嘅老海鮮係嘛？我哋只係講緊係教會以前點樣，教會以前點樣。但係今日主耶穌提醒我哋，今日主耶穌問我哋：今日我哋嘅生命係點樣啊？今日主嘅教會係點樣啊？使徒保羅喺佢嘅生命終結嘅時候，佢就好似一匹完成咗任務嘅戰馬。佢話：我已經跑盡咗啦。我哋大部分都係呢個年紀啊嚇，
我哋要跑嘅唔係比別人快，係今日我哋係咪跑緊上帝俾我哋嗰條嘅路，嗰條嘅number嘅路線？我哋嘅生命嘅目標係咪望向緊呢個公義嘅冠冕？讓我哋今日記住呢三課嘅提醒，我哋門徒嘅信服，我哋門徒嘅裝備，同埋我哋嘅門徒嘅終點，我哋嘅盼望。讓我哋一齊低頭禱告。親愛主，多謝你，多謝你喺呢個越嚟越亂、越嚟越黑暗嘅世代當中，主冇撇棄我哋，你繼續選召、揀選我哋成為你嘅門徒，進入呢個黑暗當中。神啊，求你都加能賜力俾我哋，就讓你所創造嘅馬嗰種嘅活力，同樣成為我哋嘅生命嗰份跟隨你嘅活力。多謝主你，我哋禱告奉你主耶穌基督得勝之名祈求，阿門。